咁二 set 咧就係正比 x cube and y square 啦。咁呢度咧冇 parts 呢個字啦，冇部分變啦，咁所以咧你係可以直接咧將佢變咗做二 set 都係 k x 3次 y square。咁佢亦都係俾兩個條件你啦。咁當 x 係2嘅時候咧 set 就係14，咁即係14咧就都係翻 k 啦，乘翻2啦嘅3次啦，再乘翻1，咁即係咧變咗咧係8k 咧就都係翻14啦。k 咧就等於翻14除翻8，咁就係等於翻7/4。咁所以咧成條式咧就變咗做 set 都係翻7 x 3次 y square 除翻4啦。咁而家咧佢就話當 x 係3次嘅時候，同埋 y 係負2嘅時候，咁幾多咧？咁好簡單，只要塞翻入去咧，咁咪搞掂啦。7乘3嘅3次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負2嘅 square 除翻4啊，咁呢個咧就會等於咧189啊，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就係 D。